到咗機場啦，今朝好驚險啦，因為我爭啲唔記得咗最重要嘅嘢，就係 hand the clouds 嘅飛。好彩我突然間喺個 lift 度記起咗，之後我上翻去拎翻。我又嚟啦！而家咧就到咗 LA 啦，咁而家咧就去攞行李先。咁之後咧，我哋就睇下 Grace 喺邊度，去 meet up 佢。之後我哋就去攞我哋架車。我哋而家租到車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去 Best Buy 買呢個電話卡。我哋租車係喺 Kite 嗰度租嘅，佢就會 send 一個 Uber voucher 俾我哋搭車過去攞車。我哋而家揸咗嚟 Santa Monica，而家我哋要去個沙灘。I think Jay's beating you right now. Everybody clap. Ladies, Jay, he's single and he needs a green card ASAP. Watch him. Bam, bam, bam. 咁我哋而家就排緊隊買飛啦，我哋想坐嘅嗰個過山車咧就係12蚊一張飛嘅。買咗啦，排緊隊。有啲緊張，但係應該唔驚嘅，應該好玩。玩幾好，都可以錄啊！有得買兩次，12蚊買兩次。呢個夜晚嘅表都好靚，你睇下呢個。我有個校友喺隔離，而家要離開呢個 Santa Monica，之後而家去食飯啦，好肚餓，餓咗成日啊！3個鐘7蚊，呢個係我哋拍嘅地方，頭先頭90分鐘係免費嘅，呢個就係我哋今晚要去食嘅嘢啦。Hello，今日嚟到 Day 2啦，我哋而家準備出發啦。咁頭先咧，我就 register 咗我個 wristband，我揾咗勁耐個 code 喺邊啦，但係原來係喺呢度入邊，勁隱蔽。係咁樣，我哋頭先嚟到之後咧，我哋個泊車係要代泊啦，一架車就11蚊。建議大家星期六日8至10點嚟就可以平一半啦。嚟到呢度，呢個日頭好好睇。我哋嚟到呢個傳說中嘅 South Palm Drive，呢度勁有 California 嘅感覺啊！我哋而家影完啦，之後我哋要走啦，拜拜。我哋而家揸到去呢個 Berkeley Sur Eye 啊，但係今日冇完啊！
再次出發，睇下附近有啲咩可以飲下食下。之後咧，我哋陣間就會出發去 And the Clouds。我而家賣緊 gelato。Thank you。LA 嘅伯伯們。而家到咗呢個 Rose Bowl 嘅場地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行緊入去。我想講頭先我哋泊咗我哋架車啦，咁我買咗 General Parking， 但係冇人 check 噶咯，其實。That's the place。係 GA entrance， 咁我而家呢個 I am finally here， 終於到咗啦，走去 AA Rising 咁睇。呢個係邊個表演㗎？我哋遲咗嚟，而家6點。感覺呢個好啱我，好想入去睇下，但係我哋冇時間。已經辛苦，你終於入到嚟。即係我哋離個 stage 係都唔係話太遠，6點幾入去。突然咯，就咁就漏咗啦。Check for it too. I'm waiting. 散場啦！有 merchandise 買啊 ！merchandise 即刻跑過嚟睇下先。買咗件 And the Clouds 嘅 T-shirt， 喺停車場好多人買嘢食。大家唔好着白色鞋啦，睇下呢個幾凄慘嘅。